Hello，歡迎大家翻到嚟堅仔精選過關，身旁馬燒燒，小弟波仔咁啊，同大家介紹咧，聽日啦7月1號咧10場沙田夏令賽事咧，咁啊揀2場嘅心水俾大家參考啦。咁啊有陣時真係咧飛機撞紙鷂，咁啊剛剛而就有咁巧嘅時間咧，咁啊上次大家嘅4選成績又唔錯，咁啊但係咧偏偏啊扭到歪鬼晒喎。哦，有時就係咁樣噶啦，你中心嗰場未必中，咁但係可能輕敲嗰啲咧就中到嘭嘭聲，即係經常會有發生嘅嚇，咁亦都譬如中腳嗰啲亦都會經常有發生啦，唔係下下即係跑馬下下都盡如人意嘅話，1、2、3、4嘅話就相當簡單啦。咁啊，即係嚟翻，即係好耐都冇講過啦。嗱，跟進馬咧，上一次嘅古惑大師咧，我唔係話下個騎師啲古惑，可能隻馬咧個心智未成熟，但係翻嚟都追翻好多嘅。我冇遇過係咁鬼後，咁啊結果開翻3隻嘅配腳出嚟啊！咁啊睇下遲啲有冇機會咧可以報仇啦。咁啊，但係有啲嘢咧，咁啊機會咧就可以即刻把握嘅喎。嚟到季尾咧，我哋堅仔咧都有個優惠俾大家喎。冇錯啊，咁啊有個咧就係day plan 啊嚇，呢個咧就係每一個賽日咧，即係收30蚊啫，即係用嘅時候咧先收錢嘅，係啦。咁啊呢個咧大家可以上翻我哋嘅官網啦，撳翻立即購買咧，你就可以見到咧，哇有個每個賽日30蚊嘅優惠啦嚇。咁呢個就係季尾限定嘅，因為而家季尾剩翻幾個賽日啦，咁冇理由見你剩翻幾個賽日，跟住放暑假嘅時候咧叫你訂2年噶嘛嚇，或者叫你訂1年噶嘛咁好多人都會唔制啦。咁呢個咧我哋特登咧係有個季尾嘅限定嘅。咁就每日30蚊，咁縱使咧你係譬如可能你暑假提早去旅行嘅，可能有啲日子你係參與唔到嘅，咁你都可以咧，嗰個賽日咧你唔俾錢咯，係啦，咁啊呢個30蚊咧就俾你呢一個咧係相當彈性嗰個嘅優惠啦，同埋嗰個做法嘅。咁啊，因為咧我哋都盡量即係想咧去滿足大家嘅需求啦。好似我哋5月嘅時間都仲有差唔多20個賽日，就推介另一個嘅即係抵玩啲嘅叫做計劃俾大家啦。咁啊而家去到季尾得翻幾日咧，咁啊有另一個啦。咁啊希望咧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啦。咁啊有啲朋友仔就話：哇，你應該一早就要推行呢一個。咁係，咁我哋咧就叫做摸住石頭過河。咁啊，但係如果大家有興趣的話咧，可以去到官網 kinboy.com 裏邊咧撳翻入呢一個嘅即時購買，立即登記咧就可以參與噶啦。係啊，咁啊呢個就堅仔裏邊咧。除咗有我哋嘅心水之外咧，其實仲有其他好多唔同嘅功能嘅，即係你俾個30蚊咧，唔係淨係話買 tips 咁簡單嘅，咁啊會有啲刨賽績啊、睇飛數啊嘅功能咧，全部咧都可以咧係令你嗰個跑馬或者揀馬嘅時間咧係可以節省到好多嘅。咁啊當然咧，如果真係咧已經試用過啦，如果想再購買咧，我都建議你2年年費除翻開咧，其實都係同呢一個咧day plan 差唔多嘅啫。咁暑期嘅時間趁啲時間。摸熟啲，入翻好啲資料等等嘅情況咧一樣，咁大家咧可以咧自行去選擇呢一個嘅計劃啦。好啦，咁啊今次咧真係咧比較倉促啲時間啦。咁啊頭先講啦，咁啊喺呢一個嘅即係機會咧可以即刻把握啦。爆樽嘅機會咧個練馬師咧都好想嘅喎。咁啊睇下咧今次咧會唔會又會出現咯喎？係啦，咁啊今季偉達嘅成績咧就麻麻地啦，有啲馬咧由佢個馬房轉咗去其他馬房咧。英俊飛區啊，幸運星球啊，哇，都已經贏到嘭嘭聲啊，都已經嗰個飛輪啊，三缸飛輪啊，係啊，三缸飛輪都係啦，咁啊已經贏翻上3班啦嚇，嗰啲馬就係啦，咁啊有隻馬咧就喺佢個馬房嗰度咧喺3班跑嚟跑去咧，交到好表現，但係咧啲表現咧就反反覆覆咁樣，咁而家落到嚟4班咧，轉咗去無偉傑馬房咧，哇，咁如果你睇佢嗰啲賽前快跳嗰啲嘢仗義啊，即係。你都冇諗過原來隻馬可以放得咁鬆嘅，係啦。咁以前咧喺阿偉達馬房咧，哇，即係重口度咧拉到嗰個安常都手都軟埋嘅。咁呢隻仗義咧，其實喺季初咧70零分啊，70分同72分咧，係可以輸俾嗰啲咩馬，輸緊俾啲跑1級賽嘅馬喎。咁啊，輸緊俾陽光勇士跑過第2，係啦。咁勁進區咧都已經俾佢甩開咗嘅咧，今場都會繼續同場啦。咁再出有場1600米。喂，咩馬大佬？和平波澳遊武士，佢唔係咩輕磅喎，孭緊128磅喎，同呢兩隻馬咧鬥到翻嚟咧，輸半個馬位嘅啫喎。咁後邊愛爾龍咧喺較早前啦，季中嘅時候咧落4班都即刻咧係贏咗馬啦。咁根本咧你攞住呢2場嘅賽績咧，呢隻馬唔應該係落到4班嘅，甚至乎喺佢落班前啊，偉達可能都知你有啲
味道想轉下倉咧，喺長谷草嗰度搏嘅嚇，呢場馬都落飛嘅。咁但係就遇到啲都幾強嘅有財有勢啦，智勇名區啊，有財有勢咧再出再贏嘅。智勇名區雖然佢喺3班未贏到啫，咁但係佢同阿馬魯火拼嗰啲嘅短速咧都係好勁喎，堅嘢嚟噶嘛。咁後邊嗰啲聖爾勒八村咧，亦都係有能力嘅馬嚟嘅。咁所以呢場馬其實雖然跑第3，但係表現咧都係好好嘅。咁根本就唔應該咧要落到4班先可以交代到嘅。咁但係最終真係落嚟4班啦。咁轉咗去無畏傑馬房嗰度咧，試個閘咧，哇！呢課大閘咧，即係除咗飛龍在天係有啲走勢之外咧，呢隻馬哇喺定喺後邊，然之後咧直路沿住條外欄咧閃閃身咁樣咧，雪一聲係上咗嚟咧，走勢好好嘅。佢試完呢個閘之後咧，個操練輕輕放緩咗少少，係啦。不過咧，佢之後都拍翻個細閘咧，其實佢個狀態都唔需要懷疑嘅。睇埋佢最後嗰個試跑咧，放得好鬆之餘咧，隻馬有力嘅。咁依家隻馬咧，基本上係比上手馬房咧係進步咗。咁韋達轉去無畏傑嗰度，起碼都有隻幸運星球咧係脫胎換骨嘅。咁我咁呢隻馬咧都唔例外嘅啦。如果你睇佢嗰啲快跳嗰啲嘅形態，咁喺度咧用阿潘頓，咁依家暫時咧，哇！如果臨場有呢個 Ox 咧，都幾超值啊！咁咪希望可以中國心俾少少中國嗰啲俾大家愛國咧買多啲。咁我呢隻仗義好分少少啊，係啦。咁我咧就會用佢行頭啊，亦都係重心之一啦。係啦。咁配腳方面咧，嗰隻勁進區就之前睇嗰場嘅輸俾陽光勇士，咁佢跑第3啦。咁佢就真係唔夠嗰隻仗義跑嘅。咁佢上一場咧，其實就蝕咗少少個跑線啦，因為當日咧就貼欄嗰啲馬真係相當着數嘅。咁佢就前兜到翻嚟咧，都係輸條頸啫。今次咧其實佢都加翻個羊毛面箍咧，再擺個硬淨少少嘅艾少禮上去，加埋咧佢排埋呢個4檔咧，對於呢隻比較均速嘅馬咧都相當好跑㗎。咁個配腳咧都係一隻合理嘅選擇嚟啦。咁要揀翻啦。咁另一隻要揀嘅馬咧就係嗰隻太太精神啦。呢隻馬就頭罩，我之前咧我喺另一個節目有講到咧，係一個雙面印嚟嘅，係啦，即係佢戴咗個頭罩可以令到嗰隻馬匹咧係放鬆，係啦，放鬆，安穩到個情緒，安穩到個走勢啦。咁但係咧亦都有機會令到佢哋咧即係交唔到佢哋十足嘅水準嘅。正如你戴住個頭罩過馬路嘅話，你啲反應都會遲鈍啲啦。咁呢隻太太精神咧，佢因為個閘傷問題而佢戴咗個頭罩，不過咧就影響咗個衝刺即係冇之前咁勁啊。咁今次除翻個頭罩咧，有冇閘傷問題？呢個要去到臨場先知嘅。咁但係咧，佢除翻個頭罩咧，交翻佢喺戴頭罩之前嗰啲水準咧，係慢閘翻到嚟輸俾哈羅威深深星過幾馬位咧，交翻呢一場嘅水準咧，其實喺度咧都絕對有一年嘅。咁呢隻馬配腳一定係要拖翻啦，即係做膽你就可能你驚佢係有機會即係嗰個閘傷問題啦咁但係做腳一定要拖翻佢嘅。咁你第4選啦，咁一定唔會要啲中國心嗰啲啦咁咪縱使係愛國情懷啫，咁但係都俾你出到已經 OK 啦咁你冇理由要下下成個馬場你噶嘛，你贏埋咩？係啦，咁我咧就班尾嗰啲馬咧，其實都係傾向失望少少啦咁嗰啲嘅翠湖烈風咁佢今次都係加配備都係啲局加上去咁樣咯，係啦，咁反而有另一隻加配備嘅咧，其次鬥士，哇，好似追咗好多次咁樣係啦，今次又有一個藉口俾我追到佢一次喎咁今次咧 B2 加翻個眼罩喎咁呢隻馬如果你睇翻佢嗰個三甲咧，縮翻個同程嘅功能咧，呢隻馬咧其實咧佢上季咧打搭上名嘅時候咧，正正就係戴呢個眼罩去出賽噶啦，係啦，甚至乎佢嚟香港一出即贏嗰場咧，都係戴面箍外地睇翻佢外地啲績咧係啦，亦都係戴眼罩嘅咁所以呢個配備咧。有機會咧，即係佢一個最合適嘅配備啦咁今次就退晒熱啦今次咧排埋14檔，一滴飛都冇噶啦。咁但係呢度我配腳咧，我就會撚翻住佢啦。咁始終佢喺3班都係有一定嘅能力啦。咁依家喺4班都唔使孭重磅咧。其次鬥士咧都係退咗熱之後係可以有翻嗰個即係拖翻做配腳嗰個價值啦。尤其是今次咧重帶翻呢個配備啊嘛。咁總括嚟講咧，我就即係要4隻咧。班頂馬啦包括咗1號嘅仗義，甚至乎呢隻咧係超4班嘅馬啦，會揾佢行頭啦。配腳咧拖翻2號嘅太太精神，3號嘅其次鬥士同埋4號嘅勁進區嘅。究竟咧會唔會其次搭其次嘅 Q 咧？因為咧仗義咧嗰個嘅
父系咧叫海軍其次啊嘛，咁都俾你食到。咁都食到。再想食一個啊，就係其次鬥士咧，可能就係咧喺個季尾嘅時間咧，可能清理下自己嗰個馬甲。哎呀，揾翻個眼罩出嚟，終於試下自己笠翻落去啦。咁啊睇下會唔會，又或者一個正經啲嘅講法，會唔會真係呢隻馬咧係要留到最後，跟住初出田單千二米，攞包尾追上嚟，跟住黃志雲嗰鋪又慢閘，跌邊嗰鋪又係揈好後嘅，會唔會有一隻即係咁奇怪嘅馬性咧？咁嘅馬匹咧，咁有時都係嘅，有啲馬左邊有馬壓住佢，唔中意衝都未定噶嘛。咁啊，亦都真係咧見個能力有翻啲賠率咧，咁當然可以去即係拖翻下佢啦。喂，呢場都幾多馬轉配備嘅喎？係啊，我爆翻嚟試下係咪？係咯，全部1、2、3、4，甚至乎下邊嗰啲都係好多轉配備喎嚇。咁啊，去到季尾咧，始終可能未交代啲馬咧，盡量尋求呢一個叫做嘗試啦。咁啊，有時真係佢哋都係試嘅啫，有時都未必話一定係即係玩嘅。因為盡量好嘅馬唔用配備係最好噶嘛。好啦，咁啊，你講開方仔咧，咁啊，其實我覺得佢聽日嗰手馬咧都幾多擺咗喺度嘅。咁啊，除咗其次鬥士都係一啲已經展露過嘅馬匹啦。咁啊，仲有啲飛龍在天啊，試集都係好走勢咧。尾場呢隻超易穩咧，咁啊應該咧都係有一個能力擺咗喺度噶啦。咁啊揀咗佢做馬膽啦。咁呢隻超易穩咧，之前喺4班話贏好算幸運啫噃，醉風雲喎，兩隻咧都未叫做咧。再交出表現啦，比較失望啲。不過呢匹馬咧上咗嚟3班，先喺一場1600裏邊咧第一次跑1600，咁首席天空龍城精將9個為尊，飛輪堡呢4隻馬再出咧都已經係起碼有3個 win 喺手噶啦。咁啊佢仲要第一鋪上3班，個段速係快添嘅。咁啊你要適應3班步速，再喺末段唔係特別慢嘅情況之下追上嚟咧，應該都有一定嘅能耐係企得到3班。再跟住嗰場590啦，追天象龍區金主同佢一齊追得好勁嘅，譬如春風萬里奔放之後都喺3班再贏，咁我都幾相信呢隻嘅超易穩咧，其實個能力可能要追翻啲進度都好啦，應該就已經係喺3班可以即係企得住噶啦。好啦，咁啊睇翻上一場啦，上一場就成為2.7倍嘅大熱門，5月31號咪一路播住條片一路講啦，排住6檔起步嘅，不過俾個直鏡大家去參考啦。咁啊，再嚟講先，整翻個直鏡俾大家參考。6檔起步，橙色衫，嗱佢有少少挨咗閘嘅，咁啊一陣間咧佢就咧會入咗去個內檔嗰度，咁但係咧個步速咧就比較偏慢啲，咁其實佢早段咧已經係蝕咗頭啖湯啊，頭一陣啊已經蝕咗。好啦，嗱咁啊而家咧喺個中內檔啦，大約喺尾4位置咧，跟住隻勇闖，跟住堅闖。2碟嗰隻叫做瑞奇威風，3碟嗰隻咧就係君子傳承。呢一隻君子傳承咧就係當日唯一一隻3碟馬上名嘅啫，之後就已經咧好快攞到1Q，再啱面贏咗馬噶啦。喺佢前邊咧仲可以睇埋有隻金盛名區都係走住3碟嘅。點解會強調呢個3碟咧？一來全日得一隻3碟馬上名，咁梗係蝕啦。而呢隻超易穩咧先蝕咗步速。好啦，前邊有啲緊逼，嗌到啦，話呢度動彈不得，點算好咧？喺個慢線度塞車。咁啊試下抽頭啦，扭出去啦，望一望後邊，哇！你好咩意啦？原來仲有一隻嗰隻咩年啊，嗰隻輸好鬼遠嗰隻馬，咁啊唔好早啦，出到嚟呢度，滿以為呢個彎位咧，其實可唔可以食 momentum 上嚟咧？不過睇翻呢一日個3碟咧，真係蝕得好金嘅。點解咧？話翻幾隻馬俾大家聽咯。除咗君子傳承之外咧，美麗同享、輕功猛男、合夥奔馳、風再起時，咁其實。走1碟就得幾隻，走3碟都係得幾隻嘅啫。其實真係咁，除咗仲有隻金盛名區啦，呢場未跑啦，咁有啲都未出嘅咁佢。但係頭先我噏嗰幾隻馬已經係第2仗裏邊咧，有啲可能落飛啦，有啲咧亦都受惠翻個形勢之下咧，係可以交翻出頭馬嘅。咁即係呢日嘅3碟咧，真係蝕得幾金。再睇翻個環境，用紅色衫呢一隻嘅君子傳承做翻一個叫做標準，人哋走甩咗先，你仲要兜出去慢慢發力。咁你見嗌到條韁繩都係鬆泡泡咁咧，即係追翻上呢個第5咧，我覺得呢一個嘅表現咧，其實係算係唔錯啦。今日唞翻1個月左右啦，咁期間啲功夫咧快跳咧，咦佢唔係疏疏落落嘅喎，咁即係阿方仔有陣時季尾啲馬可能就咁搏完，跟住就出嚟跑啦，佢都整翻3課快跳，咁我覺得咧都係正常，即係有一個叫做合適嘅叫做操練工序啦。揾翻黃志雲減到去5磅，仲有尾場。咁啱啱都連續跑第2個嘅日賽啦，咁嚟緊再下一個都係日賽啦，出邊個路段會唔會好啲咧？咁樣
咁同埋呢一場咧，元朗精英啦13檔啦，咁啊另外咧14檔啦，歌連80 12檔啦，首路再來就9檔，幾隻擺喺前面走嘅馬排喺外檔，仲有隻開心5月，咁都係啲快腳嘅馬匹嚟嘅，會唔會有一個正常嘅步速咧？今次咧希望阿宏仔咧就唔好好似共享富裕咁樣捐裏邊啦，你4檔如果咬到中間位直路咧移出去衝啦，咁希望有冇機會受惠到可能尾段場次出邊冚嘅路段比較好啦。咁啊，另外咧就係步速嘅正常咧，可以交翻到成績出嚟，咁啊，所以咧就拖翻佢。咁啊，另外啦，咁啊頭先講金勝名區啦，佢都係走住一個咧上一次嗰個3碟率都可能係幾應棍，所以一個步速佢係賺嘅，但係蝕咗腳程，好似我啱啱上一次日賽講隻魅力之福咁樣，佢跟前咗，可能唔係佢最好嘅跑法，稍為匿翻住，哇！一有遮擋咧，可能嗰頭一計啱咧，哇！啲飛咧都零舍硬淨個人嘅，反而有一隻精算。喺內檔嗰度咧，全日亞賽冇鬼咗，一滴飛都冇嘅。好似精選激流，一滴飛都冇嘅。精選激流啊！激流臨尾係落飛啊！落冇啊，回翻上24啊！回翻上24回翻上24。哇！咁啊真係喺內欄裏邊咧，原來冇位嘅，咁啊原來跟咗慢車嘅。好啦，咁啊講翻呢啲金勝名區啦，佢咧其實跑法都彈性啊，贏嗰場佢用咗一個叫做出其不意嘅跑法跟前啦，但其實佢係稍為留住比較好啲喎。甚至再睇翻佢687贏嗰場馬，贏龍城精進同埋大浪淘田，咁後邊鐵金剛、浪漫老窩、飛輪步、巴閉仔蝕有蝕嘅，兜大彎又兜大彎，起碼佢提下排將都係識贏嘅。咁佢而家一定係變翻冷門啦，佢會唔會13檔留住嚟衝，又會直路飛出去咧？咁啊，起碼咧都係掛漏識贏嘅佢咧，咁我就拖翻佢啦。咁啊，另外咧要我買嘅升價咧，咁啊今次就田轉谷啦，咁啊但係咧我覺得咧佢孭少翻4磅咧會比較好啲喎，因為呢隻馬咧其實喺香港又好啦，喺外地都好咧，咁其實你話佢係咪孭得特別重磅咧？咁啊其實又唔係喎，仲以香港為例，用個3甲嘅比較睇，如果佢最盡孭到128，咁啊126、123之前，咁上一次咧都有啲擔心啦，哇孭到去呢個頂磅即係132磅啦，未至於頂磅，但係佢自己身高嘛，所以就唔敢攞嚟做。即係排得太前，排喺配腳度，而佢喺彎位裏邊咧一氣呵成唔到啊！即係又想踩油又踩唔到咁嘅情況之下咧，咁呢啲馬咧係最蝕底嘅谷數跑，因為你又走盡晒佢，因為你又留到最尾入到直路，如果半抌釘咧好難跑嘅。咁啊今次咧潘頓咧就同阿廖康銘咧以多啲渡月橋咧都好似實只同你練一次咁樣，會唔會都係成手出擊咧？咁同埋佢都叫新加入呢一組嘅對手啊嘛，咁所以咧我就擺翻做呢一個嘅配腳，咁啊仲有一隻啦。本領輝煌啦，咁啊尤達榮咧，剛剛都有贏馬，咁啊今次咧都有啲乾年力擺咗喺度。咁呢個本領輝煌咧，上一次嗰組咧744咧，咁啊末段嘅拉士咧就唔算好強，不過佢都算係較後位置追到上嚟，起碼個 form 唔錯啦。同組有隻自力更新，咁啊都係咧已經係交代翻。咁當然自力更新之前就再證明多啲啦，但係起碼呢一組咧，咁佢都係叫做劣勢之後追得好。一檔咧就睇下田泰安醒唔醒目啦，我都搏呢一場馬咧。有啲步速，有得冚下嘅，咁所以咧集中都係揀咗啲咧中後置嘅馬匹，咁所以咧就揀咗呢一隻嘅本領輝煌咧做埋配腳，咁啊太易穩做馬膽啦，咁啊所以超易穩啦，超易穩啦，咁啊同處馬太易穩啦，希望一齊可以睇下黃志恒跨下贏到啦，咁所以波仔咧第10場裏邊咧就揀咗4號超易穩做馬膽，拖1號金勝名區，2號升價同埋10號本領輝煌。咁啊黃志恒咧近期都騎出呢個信心來啦，係啊，咁睇下呢隻咧。咁大浪頭嘅馬咧，佢都可能要考牌啊！咁啊呢隻馬就都騎得掂嘅話咧，咁啊黃志恒就更加可以令佢再提升少少身價攞住啲5磅咧就真係好使好用啦！好啦，咁啊都重翻下今次咧波仔馬燒燒啊喺呢個嘅堅仔精選過關度咧揀咗邊2場嘅賽事啦，咁我就揀咗第3場嘅用1號嘅仗義做馬膽，配腳拖翻2號嘅太太精神、3號嘅旗幟鬥士同埋4號嘅勁進區嘅。波仔頭就揀咗第10場啦，咁啊4號嘅超易穩啦，拖1號嘅金勝名區，2號升格同埋10號嘅本領輝煌。好啦，咁大家咧如果想睇埋咧堅仔賽馬 App 裏邊嘅其他節目咧，都可以咧 download 翻呢個 App 嘅，不論你係用呢個嘅 Android 啊，係啦，或者係 iPhone 啊、iPad 啊甚至乎係電腦嘅 desktop 咧都可以咧下載翻嘅，係啦，咁啊登入咗之後咧。咁啊，右上角有個節目嘅欄位啦，都可以咧睇埋其他嘅節目嘅。咁啊，除咗呢個嘅精選過關之外啦，咁亦都有波哥嘅試集靚馬啦，咁今次咧到我見到有啲試集靚馬咧都幾啱心水啊。其實我覺得都可以大家睇一睇呢個節目啊。
咁啊，另外咧有呢個嘅實戰教室，我哋都有2位嘅民間高手咧，幫我哋拍咗啲片咧，同大家去分享下佢啲心水嘅。咁啊，當然咧就可以睇埋蕭公子啦。咁啊，佢有啲嘅馬場波客啦，又或者咧熱話等等咧。咁啊喺唔同嘅角度啊、唔同嘅話題裏邊咧，就會咧帶出俾大家一啲思考啦。咁啊，當中喺節目裏邊咧都有你嘅心水㗎，係咪啊？冇錯啊，咁啊都最近呢2期啦，係啦，一集講頭罩啦，咁啊有啲除頭罩嘅馬，咁啊都俾咗隻百駿巨星啦嚇，咁另外戴眼罩嘅有一隻除眼罩嗰隻嘅九九為公啦，係啦，咁我都喺嗰個節目嘅末端啊，係啦，即係最尾嘅部分咧，都會提供一隻心水俾大家去參考嘅。冇錯啦，咁啊，所以咧堅仔賽馬入啦，咁啊，不論咧就喺唔同嘅角度啦、唔同嘅資料性咧，咁啊，希望咧可以幫到大家跑馬啦。咁啊，大家如果中意睇統計資料嘅，撳上呢一個嘅icon 啦，咁啊，直接可以揾得到啦。中意睇文字咁啊，或者唔中意睇文字，可能會比聽更加好嘅，咁可以咧登入到嚟，咁啊睇到咧各方啊或者咧係個唔同嘅行家啦等等咧，就係個心水貼士噶啦。咁所以咪即時免費下載落你嘅手機、平板電腦上邊，免費下載、免費登入。咁啊，如果有興趣的話咧，可以參加埋我哋頭先講啦，喺季尾30蚊一個賽日咧，咪去試玩一下咯。冇錯啊，咁啊都可以去翻 KimBoy.com 啊 KIMBOY 咧，係啦，咁啊 .com 係啦，去做翻個登記嘅。好啦，咁啊啱啱見到我哋嗰個 tips 嘅欄位得我哋2個未出 tips 啫，我哋咧都係時候咧係要加緊努力咧去打字咧 upload 翻啲馬評上去噶啦。冇錯啦，咁啊今集節目時間差唔多，咁我哋下一集咧堅仔精選過關，再同大家傾過啦，拜拜。